包，搞到我想打死你塊嘅，香包你塊嘅。 好，費事好喎。多謝。湯要打嘅，要打嘅，冇唔使留。哦，唔識啊！係。即係定咯。喺出邊。哇！即係叫我噴嘢咯。大澳嘅地心，嗰個唔係海鮮，要識鹹鮮先係嗰陣味。哇！哎呀，太 hea 啦！咁你點油點唔做啊？哎呀，嗰個太 hea 啦！湯味全冇，淨係掛住料。試下間中打下頭啊，打身。西分走，打3嘢就即刻走，因為佢會反擊㗎。打3嘢就走，捉住走先。緊要啦，你而家好啊嘛。係咯。做兼啫，跑步係快就鬧發覺咧，做完先跑步係快。跑埋喺度，我快咗舊年跑半馬，呢個可以攞嚟。哇，20幾分鐘喎！舊年嘅係爭20幾好，但係我見到個肚腩都係咁樣，但係我上身係縮住條即係向住。死啦！要啤你喎！唔係打波係越睇越瘦㗎嘛。但係個肚腩都係啊！先話借上身，我咁辛苦做嘢啊！啱啲啦。有粗喎，有低下，係你燒係好會好啲嘅。踩單車。4秒、3秒、2秒、1秒，夠鐘。